所以就紀律咧就要跟規矩都係要跟輸咪輸咯亦都未必輸啊，係咪？好啦，咁個 second choice 嚟講咧就誒就唔好做啦因為琴日根本個環境咧就係睇到好極端亦都知道美國嗰度係唔妥噶啦。咁今日會唔會又唔妥咧？呢個真係好難講。正常梗係未跌夠啦，但係佢跌一跌彈上嚟嗰啲真係好多次啊嘛！即係過去呢幾年嚟我都領過好多次嘢即係所以真係冇辦法做散戶，你真係要驚咁佢跟住，如果真係美國夾上嚟，咁星期一呢，港股又可能又冇乜事喎，係嘛？咁所以其實係真係睇唔通。琴日點解咁得意呢？又牛又紅呢，就係擺明就係一個大波幅嘅情況嘅今日星期五添，係嘛？咁就更加呢，就唔好嘥咗依個嘢啦，係嘛？同埋講明係細注啊嘛，就可以練習下呢啲波幅嗰度兩邊領定係左一巴右一巴呢？咁有時啲嘢唔試過又唔得嘅所以琴日呢就咁樣做，但係今日呢，都係唞一唞就好啲啦，係咪咁呢就 second choice 呢就唔好做嘢啦唞一唞好嗱，好啦，咁而家咧就跌300零點啦咁以聽到我呢個錄音為主啦，咁我而家都話牛咁買牛咯咁咧就等個好位啦即係最多跌到400點，而家跌300零點咁你咪跌翻，其實而家都差唔多噶啦差唔多噶啦，跌300零點都買到噶啦。咁同琴日一樣咧，買牛就買遠期啲即係唔好俾人打咗去，咁就有得翻身嘅。OK 咁就今日就咁啦。咁當然咪選擇唔跟咪唔跟咯。咁second choice 就唔好喐咯，係嘛？咁亦都睇真到底係真強定假強係嘛？咁到等陣今日收市就知道啦好啦，咁順帶提一提咧琴日本來就冇得升噶嘛，咁突然間發咗癲咁樣，下晝升咗上去咁當然啦，如果琴日升咗上去咁食咗糊嗰啲開心啦。咁原因咧就阿里巴巴單天保至尊本來就係個股嗰陣時講嘅，不過就趁而家記得，早少少話咗俾大家聽。原來咧就即係阿里巴巴個管理層咧就未證實呢個消息嘅喎因為播嗰隻咩即刻唔記得咗嗰個 AI 嗰個模型啊嘛咁又未證實過，咁所以今日跟大堆跌咗落嚟，咁所以有時啲消息嘅嘢咧就即係不能盡信啦。咁亦都睇到琴日個實力竟然單天保至尊一個好嘅消息，成個跌勢可以反轉嘅咁當然啲大戶亦都知道琴晚美股會跌嘅所以好鬼複雜嘅咁另外騰訊又好業績啦，中芯又好業績啦股價又靚添咁照計港股係真係強嘅真係強嘅不過睇埋今日收市，最緊要過埋星期一、星期二過埋呢兩日，如果都冇事冇幹呢，就似乎就調整完畢啦。咁個股災幾時嚟呢？咁可能又係要到12月啦。OK，咁就暫時咁先再重複一次。
上策 first choice 係買牛啊，因為紅多要殺紅。second choice 中策就乜嘢都唔好做啊。如果你買牛，買遠離個現貨價多啲，即係個槓桿低啲啊，咁啊得就梗係盡量即日先啦，係嘛啊？OK，咁就大致上咁啦啊，咁啊即係睇住咯嚇，三四百點應該係到㗎啦。咁如果下午再瀉跌到6、700咧，如果根據美股咁嘅狀態就有可能真係跌6、700點先叫做拍得住嗰邊嘅嚇。咁如果咁點咧？咁如果已經買咗咪打咗佢咪算數咯嚇。如果未打嘅又再搏一搏咯嚇。總之就係細注啊，練習啊，唉，做得多咧就得心應手噶啦。OK，多謝收聽啊！祝各位身體健康，唔好咁大壓力啊，細注玩下啊。OK，咁就多謝收聽，拜拜。